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节目之前，麻煩大家先給我點個讚，謝謝。唔係，我覺得呢啲乳鴿咧，佢個面冇咁多油，幾好啊！佢唔知係咪索過啲油咧？誇張啦，食咗個幾個一啖就嚇死人。佢中意誇張嘛？幾嚿啊！四嚿髀。呢碗飯咧，好香啊！我以前食過有啲咧冇咁多油咧，冇咁香啊。佢真係黃鱔飯嘛？係啊，真材實料啊！係啊，幾好啊！有啲地方係黃鱔飯，但係你唔知咁樣黃鱔黑掹掹，唔鬼知黑掹掹嘅係咪？唔係啊，食得出㗎，你又係啊。點食得出咁細粒睇嚟？佢食唔出啊，黃鱔食唔出真係蠢啊！我話間嗰個翻嚟出嚟，我做咗啲翻去嗰個間嗰度。佢話單單做咗啲啊！嚇？佢話單單做咗啲翻去嗰個間嗰度。哦，佢中意去你屋企啊？呢個有啲飲。好nhiều chứ mình mình哇！依間嘢啲嘢幾好手勢喎，依間嘢。拐子佢咁黃啊！我話拐子佢咁黃啊，碟碟都好食。呢係啲出名嘅台山黃鱔飯。比較正宗啊！好好食啊！我唔識揾啦，唔得啦，你唔得啦。係啊！要換碟嘛？嚇？換，我唔想換。唔該。啊好。係咪音樂嚟㗎？係啊，每都係一碗飯大佬。因為人嘅講就啱。好似你嗰個係一碗貴，要乜唔一萬嘅？係啊，呢個無卡。咩事？又有電啦？唔係啊，呢個數啊，試下依嚿黃鱔，好味。喂，依檔嘢真係幾好，值得推介。哇！用一個，哇！好似啊〜菜啊，上得七七八八啦。啊，好正啊，剝剝佢啊！嚟緊đường phố ra vẫn ra như hả? ăn 兩碟飯焦。整啲飯焦食下先。哇！啲飯焦唔同㗎喎，原來特別靚啲。即係呢啲乳鴿整熟咗閃炸咧就冇咁好食嚇，冇咁好食啊！反而冇咁好食。整傻。
個皮咗佢脆啲咯。整熟定係整個皮啊？咁你整熟咗裏邊咪有水咯？有水邊啲，所以就要皮脆入邊水多嘛。嚇！你有話你整熟咧，又跟住個皮又熟，個皮又燶嘅，你哋入邊唔熟。咦，又有啲咩啊？飯焦啊！哇，咁得意㗎，要食飯焦㗎。係啊，影下呢條飯焦，呢個係特色。嗱，你有份影啊？呢條片記得睇啊！嚇？唔係死啦！我有冇影到？咁第一杯又冇，第二杯又冇，佢都冇等，唔使等。媽成日要等位人㗎，咁旺啊！而家呢啲羊肉佢都分得好實啊！美味都好味。咁咪要早啲預訂咪得咯，打電話嚟 book 位啊！今日上，今日早上1蚊到2個，跟住就今日食飽嘢就最多又包咩啦？你哋行過嚟啊？係啊，識路啊？咁咧？識啊，睇衛星地圖咪識咯。係咯。哦，係啊，好似婆婆咁啊！唔使指就講得。唔好指人啦，好大。佢話嗰個印度佬啊。嗰個人好似婆婆咁整得嚟到。即係呢啲嘢都可以喺呢個餐廳。呢間嘢幾好啊！邊個介紹啊？你介紹啊，姑姐？姑姐介紹。你介紹嚟呢度食啊？食咗好多次啦。哦。因為黃家你冇嚟過，阿温娜都嚟咗好多次，因為我哋同佢親家一齊。其實減肥好難減㗎嗬，咁多好嘢食引誘，隻咩啊？隻鹹啊，鹹緊又愛澳咪澳啦。如果條機台機攝人次係講唔晒靚。攝略我有啦，我先至一打真係攝略我有啊。啲地道台山話。我係每個我嘅，呢個就邊幾度啦？講得慢我都聽唔到。邊度有個行軍㗎？我都聽唔明。假嘅。係啊，個不時打講。為搭大佬今日唔差啊！幾時邊個站？嘛，啊原來呢條街都好旺㗎喎，我都係第一次行過嚟呢邊。啊唔係喎，我諗下，其實我嚟過喎，呢度18 Avenue，但係依間嘢咧裏邊有個，呢個又唔係燒臘部喎。好簡單嘅啫，呢個鋪頭裝修，呢度有個屏風啦。唉，切啦，切蛋糕啦，你切啦，就係影嚟切嘛。
打扮嚟嗰表都嗰個人，佢有佢嘅，呢個唔知咁嘅可能，呢個係要食得幾多？呢個我哋都打㗎嘛。你識點啊？你話呢個線頭裝唔裝？我要嚇，唔要。度仲有一個房嘅喎，你睇下個廚房幾大幾犀利，擺啲出品咁好喎。啱啊，食檸檬，食咗攞蛋糕，食咗攞蛋糕。哎呀，媽咁衰嘅政府人。飲水啊，飲水！那你看，对，一个视频啊。打啊！多謝，真係陰公啊！呢個咩媽嚟？你自己攞一個啊，俾佢食。打啱有啊，都話打，都食啊，都食。西瓜餸喎呢度，啊唔錯唔錯。呢啲圓嘅朱古力餅咁好食嘅喎，我間先知，怪之咁好賣啊！好受歡迎啊！係啊，快啲唱，唔係冇蛋糕食啦！快唱大西瓜，個個都想食。你唱完先食啊！個個都想食，唱完先食啊 B。大西瓜咁啊！阿 B 唱完食啊，快啲！大西瓜。西瓜皮，快啲唱大西瓜！大西瓜嗰啲，大西瓜快啲啊！你啱啱叫，快啲唱啊！冇蛋糕啦！大西瓜快啲！ Encore，你咁百厭嘅，整我鏡頭嘅。唱啊唱啊，快啲！你唱咗先，你唱啊，我同你口。大西瓜，個個都想食，快唱咧！開你個金口啦！係啊，佢又收咪啦，唔唱。幾多錢？大小帽，好硬硬。咩大小寶咧？咩嘢叫大小寶咧？喂，阿 B，唱大西瓜真好食，個個都想食。哦，甩咗隻牙仔，你數下係咪咁多隻？喂，佢甩一隻牙食西瓜食到，咁你都信？咁你都信啊？哎呀，冇咗隻牙喎！哦，你大鑊啊，變咗福佬口啦，崩牙齒。安達喺嗰度，安達走啦。这一集就分享到这里啦，谢谢大家的观赏。如果喜欢我频道的朋友，请多留言、多订阅、多点赞，谢谢，拜拜。